咁呢條片就主要講有關 ICT 嘅 model 係點樣做啦，或者係深入同埋再可以再仔細啲同大家講一講，究竟你喺一個實盤上面，你要點樣睇一啲 confluence 入場啊？因為有啲人就話：哦，我唔係好明喎，學完啲 concept 之後，咁你要再慢慢、再仔細啲、再清晰啲，再同大家講一講啦。咁我主要或者係最主流要做嘅兩個 model，或者最可以練習成習慣兩個 model 咧，就係一個係 IFVG model 啦，另外一個就係 hit 完 liquidity 之後嘅 continuation 或者 reversal 個 model 啦。咁講咗 IFVG model 先啦，佢相對嚟講比較簡單少少啦。咁 full credit to Dorji 啲啲啦，大家可以去翻去 YouTube 度 search 下，因為佢係呢一個 strategy 嘅創辦人啦。咁佢都有一個 mentorship program 或者就係免費嘅bootcamp 嘅，咁大家有興趣就自己去再睇翻，了解得多少少啦。有問題都可以問我啦，或者你自己喺佢片下面 comment 都好啦。咁主要呢度就係講緊佢個 A plus setup 係點樣造成㗎啦。咁佢 A setup 就係呢兩個，就係呢兩個其中一個啦，就係一係 liquidity sweep，一係 delivery from FVG。咁啊 A plus 就係兩個都要發生啦。跟住呢度就係類似一個 checklist 啦。咁就簡單同大家講一講佢 checklist 點樣睇啦。咁第一就係講緊或者講一講前提先，就係個前提咧就係講緊。譬如而家嘅市場上面，舉呢個例子啦，因為頭先有錄到，但唔記得撳個掣啦。咁舉個例子啦，而家我見到個市場係做咩啊？佢而家創造咗一個 FVG 啊嘛。佢呢個 model 嘅前提下，係創造住呢個 FVG 嘅情況下，我呢個 FVG 一俾人逆轉咗，變咗 IFVG，即係一有 candle 穿過咗佢啦，實心收喺呢一個 FVG 上方變 IFVG 啊嘛。一收喺上方嘅時候，嗰一刻支 candle 一完，佢就入場。咁入場就係講緊佢淨係單靠 IFVG 呢一個 confluence 入場啦，但係佢其實係有好多背後嘅 checklist 要睇一睇嘅。咁第一啦，佢一定要係有 liquidity sweep 先啦，或者同時間要係 deliver from FVG 啦。咁 liquidity sweep 大家都應該清楚咁了解係咩㗎啦。如果再唔了解就再睇翻之前嗰啲片係有講過嘅。跟住 deliver from FVG 係咩意思咧？其實簡單咁講一講啦，就係即係你價格咧。係對曾經嘅一個 FVG 有反應，跟住上咗去啦。咁呢度就舉一舉個例子啦。譬如就舉呢個簡陋少少嘅例子咧，就係呢個唔得，呢個已經俾人逆轉咗啦。舉一個好少少嘅例子，譬如係啦，呢個例子，譬如呢度有一個 FVG 啊嘛。跟住我舉個例子啦，如果呢度係有一個 FVG 出現咗，跟住我等住俾人逆轉啊嘛。如果係本身呢度係一個向下嘅 FVG，我呢度一逆轉就變 IFVG 嘛，向上啊嘛。咁呢個情況咧就叫 deliver from FVG 啊嘛。點解咧？因為講緊價格頭先做緊啲咩啊？佢上完嚟之後落咗嚟，對呢一個 FVG 有反應啊嘛。佢對呢一個 FVG 有反應之後上咗去，同時係由呢一支 candle 逆轉咗呢個 FVG 變咗 IFVG 啊嘛。所以呢個就叫 deliver from FVG 咯。你可以簡單咁理解為掂到之前嘅 FVG，所以 create 咗一個好大嘅動力，一衝上去又逆轉咗一個 FVG，變咗一個 IFVG。對之前呢一個 FVG 有反應之後，就衝咗上去，逆轉咗最近嗰個 FVG，變咗 IFVG 啊嘛。唔使咁謹慎話一定要係即刻有反應衝上去嘅。總之個前提就係一係 liquidity sweep。一係就係 deliver from FVG，或者兩樣嘢同時發生。咁兩樣嘢同時發生就係最完美一個 A plus setup 啦。但係 A setup Dorji 都會成日做嘅，或者佢多數其實 IG post 啲片咧都係講緊淨係有 liquidity sweep 嘅啫。咁跟住再講翻個例子啦。咁呢個情況下，我哋見到我哋 sweep 咗咩啊？其實就係 sweep 咗一個，你可以話係頭5分鐘嘅一個 low 啦，即係 opening 一個 range 嘅一個 low 啦。或者點解呢一個 low 有反應？其實大家都可以睇多啲盤啦，或者你要明白到，我其實係對呢個 FVG 有反應，跟住上咗去咯。所以呢個情況大家都可以了解多啲啊。咁呢個情況我哋見到，佢而家價格穿咗落嚟呢個low 下面啦，跟住有冇 continuation 咧？我哋唔知噶嘛。但係我哋而家知道啲咩啊？佢而家有一個 FVG created，跟住我 expect 佢呢度係一個 liquidity sweep 啊嘛。我哋睇佢咪 liquidity sweep 就係佢有冇衝翻上去啊嘛。咁呢個情況下就係講呢度就 OK 啦，呢一個位，咁你自己就 check 呢時候自己諗一諗啦，或者其實你做得多呢一個 model 咧，你係會自動自覺咁背咗喺個腦度嘅，跟住再睇啦。呢個 skip 咗先啦，因為係要睇 candle 先知嘅，咁就睇呢個先啦。target 係咪 clear 咧？
我哋嘅目標清唔清晰，我哋嘅 TP 清唔清晰，其實都清晰嘅。點解咧？因為咧，其實我哋有兩個位可以 TP 啦。譬如本身有邊兩個位咧，就係講緊第一個位就係呢一度啦。其實呢度咧係 create 住一個 relative equal high 嘅呢一個位，即係呢一個價格位啦。你見到有一個 relative equal high 嘅情況下，我哋 TP 就可以擺呢一個位啦，就40 point 左右啦。咁因為 relative equal high 咧係有更加多嘅 liquidity stack 咗，即係聚積埋喺呢度啊嘛，所以我哋會好容易 hit 到呢一個 equal high 啦。或者係上面呢度，我哋 expect 價格上完嚟呢度再落翻嚟，或者 continuation 就 expect 佢創造多一個 equal high 喺呢度，即係價格咁樣上，跟住呢度啦，咁呢個位就變咗呢個 equal high 咯，呢一個位。所以我哋有呢個情況，我哋就知道我哋 target 清唔清晰，好清晰，因為本身就有個 relative equal high 等緊俾人 hit 啦，或者我哋 expect 佢做一個equal high 出嚟嘅。跟住呢啲例子都可以講一講啦。咁 equal high equal low 啦，跟住internal 嘅 high internal 嘅 low。咁如果唔知 internal 咩意思，就睇翻之前嗰5個鐘嘅片入邊有講過嘅。咁就係一啲一個大 range 入邊嘅 FVG 啦，或者一個大 range 入邊嘅細嘅 liquidity 啦，一啲 trendline liquidity 啦，或者呢度 trendline liquidity 都係一個 target 嚟㗎。跟住 data high data low 啦，咁 data high data low 咧就係講緊譬如有一啲有新聞嘅情況。咁有新聞嘅情況就係舉個例子，譬如呢度唔講咁多，唔講咁多廢話。總之就係譬如我呢度其實本身有新聞嘅，跟住就 create 咗一個好大嘅一個 candle 出嚟，跟住就連個都又衝上嚟，又衝翻落嚟。咁譬如我講緊9:04有新聞啦，咁 data high 咧就係呢一個，data low 咧就係呢一個，就係呢支1分鐘 candle 嘅 high 同 low 嘅啫，好簡單嘅啫。咁呢度啦，我哋明白到講翻頭先我哋做緊呢個例子啊，就係講緊我哋而家知道我哋嘅 target 好清晰嘅，因為我哋本身有個 equal high 等緊俾人 hit 啊嘛，同埋我哋 expect 價格再 create 一個 equal high 出嚟啊嘛。咁呢個情況我哋就 confirm 咗啦，跟住呢個就係我哋再 check 埋 FVG 係咪單一，即係呢一幅 chart 上面你搞呢個 time frame 1分鐘 time frame 係咪得一個 FVG 出現？而家睇係咪得一個？哦，係得呢個。咁如果佢係一個好大嘅跌嘅情況下，佢 create 咗幾個出嚟，咁你就較高少少 time frame 咯。譬如1分鐘呢度有2、3個同時 FVG 出現，就狂跌狂跌，跟住創造咗2、3個，咁你咪較2分鐘、3分鐘都好咯。總之我淨係要見到幅 chart 上面得一個 FVG 出現咗，咁呢個 confirm 咗啦。跟住係咪 premium discount？自己睇一睇啦。我哋講 premium discount 通常係拉最近嘅 range 啊嘛，就係最近個 high 同埋最近嘅 low 啊嘛。咁呢度係咪 premium discount 咧？勉強可以接受嘅，因為佢呢個 FVG 就未掂到equilibrium 啦，仲喺個 discount 位嗰度啦，所以都接受到。或者呢個情況你可以拉一個opening range 嘅，就係講緊New York AM 開盤嗰度拉一個M box 出嚟啦，即係0.5呢度就 confirm 我仲喺 discount 入邊，所以 confirm 埋呢一個。跟住咧，唯一得翻呢一個咧，係我哋要睇 candle 先明白到嘅一樣嘢嘅。咁就係咩叫 no chop 咧？就係通常我 expect 或者我要見到嘅就係一支穿過去，或者就係一支有少少反應，第二支再穿上去。總之就係最好就係兩支啦，兩支左右就穿過咗去。唔係嘅話咧，我哋都唔會做嘅。咁舉一個情況啦，呢度你可以睇一睇嘅。咁就譬如。哦，呢度出現咗第一支啦，第一支係咪 IFVG 啊？仲唔係啊嘛，因為佢咩啊？佢未俾人逆轉噶嘛，本身呢個 FVG，所以我哋咪繼續等咯。哦，呢個情況我哋見到啲咩啊？個 FVG 俾人逆轉咗，變咗 IFVG 啦。咁我哋咪 confirm 晒所有嘢咯。呢度係 no momentum with no chop 噶嘛，因為佢就係一個好快速嘅反應，就係直接穿過咗去。但係呢個情況我可能唔係 discount 呢度，但係都唔緊要啦，因為我哋個 target 好清晰噶嘛，或者我哋係做到晒我哋應該做嘅嘢嘛。咁我哋通常咧就會講緊喺呢個位就會 buy 啦，呢個位就會 buy 啦，呢個情況。咁呢度就舉個例子啫。咁呢個位 buy 咧，你 TP 或者你 stop loss 咧就點樣擺咧？stop loss 咧大部分情況下多住會擺下方啦，IFVG 嘅下方，IFVG 嘅下方就係呢一個位啦。跟住 TP 就係頭先已經 set 好咗，你要知道喺邊度噶啦。跟住舉呢個情況做例子啦，通常多住邊個情況或者邊啲位會 set break even 咧？通常就係好明顯嘅，或者一啲好容易分辨到嘅 high 同 low 啦。咁就係講緊如果價格一越過呢一個 high，佢就要 set break even 咯，呢個情況。咁我哋就睇一睇啦。
哦，呢度啦，呢度發生咗啲咩咧？價格穿過咗呢個 high，成功穿過咗呢個 high 啦。咁呢個情況下咧，佢就會直接推 break even 啦呢一個位。咁我哋都學佢推一推啦。咁 TP 我哋頭先講緊係擺呢一個位噶嘛，就係佢 expect 佢創咗一個 relative 或者創咗一個 equal high 出嚟，跟住我哋咪繼續等咯，等價格喐，我落翻嚟，跟住又上翻去啦，跟住咪再等價格咯，睇佢做啲咩咯。哦，hit 咗 TP 啦。咁呢個情況下，咪就係我哋講緊，我哋執行咗一個 A，因為佢冇deliver from FVG 啊嘛，執行咗一個 A set up 嘅 IFVG model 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例子，作講 IFVG model 啦。咁呢個情況就大家可以練習多啲嘅，因為其實 IFVG 呢個 model 好簡單嘅啫。再講多一次個核心原則啦，就係當你價格出現咗一個 FVG 啦，跟住有 liquidity sweep 啦呢一個例子，liquidity sweep 之後，我哋等價格越過，俾人即係呢個 FVG 俾人逆轉咗，變咗 IFVG 之後，我哋咪選擇入場咯。咁另外嗰啲 checklist 咧，就大家做得好少少啦，或者要記得 check 清楚啦，係咪得一個 FVG 啊？係咪有好清晰嘅 target 啊？係咪好大嘅動力向上推啊？同埋呢個就係 premium discount 係咪喺呢個 range 入邊啊？咁呢個情況就係舉一個例子，就係我最中意，或者因為呢個 model 係最簡單、最容易發覺到嘅，就係你最主要要睇嘅嘢咧，其實都係得 FVG，跟住就係等佢俾人逆轉咯。跟住頭先講嗰啲嘢就係一個你可以當係你要做嘅 checklist 啦。但係呢啲 checklist 都好快做嘅啫，因為其實講緊啲咩啊？你要分 target。咁最明顯嘅咪就係呢啲 high 咯，呢啲 high 咯，eto high 呢啲咯，跟住 no chop 有 momentum 同埋 no chop，咁其實你肉眼都睇到啦，係咪一兩支就穿過？如果有即係 with chop 咧，就係你係掂到個 FVG 之後就好猶豫不決，咁唔知過唔過？咁呢啲咪有 chop 咯。跟住最明顯嘅一啲就係 singular 一啲一肉眼睇到啦，一個 FVG 啊嘛，同埋係咪 premium discount？咁自己拉個 game box 都好清晰睇到啦。所以呢個就係第一個。我最中意做嘅 model 啦，或者通常就比較多人同我講話成功賺到錢嘅 model，咁就係 IFVG model 啦。咁呢個情況就係都係簡單講一講啫，但係希望大家明白啦。有唔明嘅話咧，其實可以真係直接去 YouTube 嗰度睇啦，因為佢嗰度一定講得詳細過我嘅，因為我呢度都係大概講一講嘅啫。咁呢個就係我哋講嘅第一個ICT 上面嘅 model 啦，或者 strategy 或者 set up 都好啦。跟住第二個 model 咧，我中意做嘅，或者就係講緊我成日會留意做得最多嘅 model，就係講緊最主要都係嗰句啦。所有 trade 嘅情況嘅前提下，都係你 liquidity 要俾人 hit 咗，因為你 liquidity 係成個市場，你可以當係成個市場條命啦。你唔 hit liquidity，其實你唔會有動力向上向下嘅，你唔會擺脫到一個 consolidation 嘅 range 嘅。所以所有嘢嘅前提下都係 liquidity sweep 啦。跟住我哋就係睇 liquidity sweep 之後，我哋等 continuation 或者 reversal 嘅 model。咁講少少例子啦，或者再提一句啦，其實 Dodgy DD 呢個 model 咧，其實佢講緊 time frame 咧，其實好多 time frame 可以做嘅。咁我最常見啦，或者我得出嘅結論就係佢之前就係有做錯15秒啦、30秒、1M、2M、3M。最常做咧就係呢幾個 time frame 度啦。其實佢就係一個好短嘅 scalping 嘅啫，同埋佢講多少少嘢啦。其實佢通常咧係 target 1:1，或者就係1:2啦。1:2嘅情況下咧，佢就會 BE 就係1:1啦，或者就係喺一啲 key high 或者一啲 high 同 low 啦，佢就要 set break even 啫。所以其實佢呢個相對嚟講就係一個 high win rate 啦。High win rate，但係相對嚟講 low RR 少少嘅 model 啦，但係有時佢都會 hit 到一啲好高 RR 嘅，咁呢個情況就大家取捨啦。因為如果你做一啲你中意做一啲好快速嘅 model，咁其實你就可以參考呢一個啦。咁再講翻右邊呢個 model 啦，就係 liquidity sweep 完之後，我哋淨係睇兩個情況嘅啫，因為其實市場淨係做兩樣嘢啫嘛，continuation 或者 reversal 啊嘛。咁我哋講個前提就係，當你 liquidity sweep 咗之後，我哋就 look for continuation 或者 reversal 啦。跟住我哋要個前提或者我哋 confluence，我哋入場證據就係我哋要有晒呢兩個啦。咁呢兩個其中一個要係咩咧？就係 IVG 啦，或者係 FVG order block 呢啲。咁如果你係做緊 continuation，即係講緊譬如呢度有 liquidity 跟住 hit 咗之後，你係做 continuation 咧，我係 expect 呢度有個 FVG 或者呢度有個 order block retrace 完再落去嘅。如果你係做 reversal 嘅話咧，舉個例子，呢度係一個 liquidity，跟住落完嚟之後，你就接上去啦。
我唔一定呢個 FVG 要俾人填補嘅，其實佢就咁係創造咗出嚟，我都係當一個 confirmation 嘅啦。跟住呢個就係其中一個 confirmation 啦。第二個咧，我就一定要等到有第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或者叫 trend continuation 啦。譬如就係舉個例子，呢個就係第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或者 trend continuation 之後咧，我就即刻入場啦，或者就係一個 failure swing 啦。咁 failure swing 咧好簡單，就係譬如呢度 hit 完 liquidity 啦，呢個就係第一個 low 發生咗啊嘛，即係逆轉咗 trend 嘅第一個 low。咁第二個 low 呢一個位咧，就叫做個 failure swing 啦，呢一個位，或者係上面 liquidity hit 完呢度，咁呢個就係逆轉 trend 第一個 high 啊嘛，呢個就係個 failure swing 咯。咁呢個情況下咧，我哋就會咁樣考慮入場啦。跟住更加理想嘅，我當做 bonus 嘅位就係你要喺一個拉完 ring 之後 optimum trade entry 嘅0.75至791一個位啦。咁 live Fibonacci retracement 呢一個 tool 啦，咁大家自己應該都清楚係咩嚟㗎啦。跟住就更加好嘅就係你喺 discount zone 入邊 long 啦，喺 premium zone 入邊 short 啦。跟住講少少 TP 點樣擺啦，就係 target 一啲 liquidity 啦，好明顯嘅 liquidity 啦，或者你可以用另外一個工具就係 volume profile 啦，target point of control 啦，high volume knots、value area high、value area low 啦，同埋 target at least 1:2啦。如果你係做緊 reversal 嘅話，咁呢個就直接上 chart 俾大家睇一睇啦。舉個例子，去翻 replay mode 啦。我記得呢度應該係一個唔錯嘅 set up 嘅，係啊，呢度應該有個唔錯嘅 set up 俾大家睇一睇嘅。咁你可以開兩幅冊嚟睇啦，因為通常你如果係 one minute 做 execution 咧，或者我推薦啦，如果你係做緊呢一個 model 咧，我通常做1M 嘅啫，我唔會考慮5M 啦，因為通常我係 catch 一啲比較快速少少嘅 TP 啦，咁我用1M啦。咁你右邊可以睇15minute chart 睇成個大 trend 係點啦。咁我哋見到價格曾經喺開盤個途中就升咗好大一段距離啊嘛，跟住就開始下降啦，開始變 trend 變咗bearish 嘅 trend 啦。咁呢個 bearish trend 嘅情況下，我哋係要同個 trend 一齊做噶嘛，咁我哋就 expect 我哋係做翻short 咯，我哋咪落翻去咯，我哋 expect，跟住我哋就等啦，價格落，呢度應該係會有第一個 set up 發生咗嘅，就係譬如講緊呢度有個 relative equal high 啦，跟住呢度其實係一個 liquidity sweep 出現咗嘅呢一個位，跟住點解我哋唔做咧？就係因為佢冇我哋嘅 confirmation 啊嘛，佢冇啲咩咧？雖然啦，佢呢度係 break of structure 啦，呢一個位。就係呢支 candle 一收結就係 break of structure，但係佢有冇 FVG 或者 order block create 咗咧？佢有嘅，但係係咩啊？佢呢度一 create 咗之後，其實係即刻俾人 reverse 咗變咗 IFVG 啊嘛。同埋佢呢度已經唔係一個好理想嘅 FVG 或者 IFVG 啦，或即係唔係好理想嘅 FVG？點解咧？因為佢太細啊嘛。其實你價格都填補咗成個區域差唔多90%噶啦，所以我唔會考慮呢一個 trade 啦。咁更加好嘅 trade 會 take 咗喺邊咧？就反而後面呢度啦，因為其實你會發覺其實呢度係反而有一個 relative equal high 啦，或者佢 sweep 咗呢一個 low 嘅情況下，或者 sweep 咗呢一個 low 啦，呢度個 low 嘅情況下上完嚟，咁呢個 high 咧我會留意啦嗰陣，你要留意呢個 high 嗰陣，你咪會留意佢究竟佢對呢個 high 有冇反應咯？你見到有啦，上咗嚟呢度就冇得再做 continuation 啦，即係或者我哋係諗緊做 continuation 定 reversal 啊嘛，我哋呢個位咪留意有冇咯？continuation 好似冇喎，佢冇再向上 break of structure 喎，咁我哋唔考慮咯，我哋咪考慮做 reversal model 咯。咁呢個位我哋咪揾咯，跟住我哋而家 confirm 咗，有啦，你 liquidity sweep，跟住我哋而家考慮咩啊？考慮做 reversal 啊嘛，跟住我哋咪淨係睇呢兩個 confirmation 咯，IFVG、FVG order block 呢個係其中一個啦。第二個係咩啊？break of structure 或者 trend continuation 啦，或者就係冇 failure swing 嘅出現啦。咁我哋咪睇咯，睇啦，價出現啦，有第一個 confirmation。FVG 出現咗啦，呢一個位，跟住咪再等咯，有冇 break of structure？有啦，呢度 break of structure 出現咗啦。跟住其實呢個位你就可以直接入場啦，已經，因為講緊呢度有兩個 confirmation，同埋其實有三個嘅，就係第一啦，liquidity sweep 啦，第二 FVG create 咗啦，第三 break of structure 啦，to the downside 啦。咁我哋 confirm 嘅位就係我哋會邊度 entry 啊？就係呢一支 candle，因為無論乜嘢情況都好啦，只要價格呢一支 candle 一 close 咧，我就已經入場，我唔會再多慮或者我唔會再考慮其他嘢嘅，因為佢 show 緊俾我哋睇就係 break of structure 加 FVG 再加 liquidity sweep 咯。咁呢個情況下入場可以啦。咁 target 邊度咧？或者講咗個 stop loss placement 先啦。咁就係當你呢一個 set up 俾人逆轉咗啊嘛。咁核心個 logic 喺邊咧？就係你個 FVG 啊嘛。所以 FVG 咪擺即係 stop loss 就擺喺 FVG 上方啦。
咁你 TP 可以擺邊度咧？頭先講過係 liquidity 啦，咁呢度有邊度 liquidity 等緊俾人 hit 咧？好明顯嘅，最明顯嘅呢度有個 trend 啦，liquidity 等緊俾人 hit 啦，所以我哋可以擺喺個底嗰度啦，或者擺一半啦，我哋都可以啊，做一個1:1嘅trade 都可以啦。或者就係邊度咧？其實你可以拉一個 volume profile 啦，就係由頭先session 開始啦，就係 PM 開始嘅，拉到你有 set up 嗰度，或者你又係有一個 liquidity 出現咗。咁最明顯就係呢一個 point of control 啦，好明顯嘅。或者其實最主要都係拉翻喺呢啲情況。咁就係我哋會考慮呢一個情況 point of control 有機會有反應咯。你要見到有機會有反應，咁我哋 T 唔 TP 就睇到時嘅情況啦。咁最理想嘅 TP 都係講緊 hit 呢一個 low。即係呢個 low resistance 嘅 liquidity 啦，咁就擺喺最低呢個位，expect 佢做一個 equal low 出嚟啦，或者唔緊要啦。咁呢個情況就咁樣擺啦，跟住你見到其實個 trade 就行咗有啲耐啦，咁樣行下，最尾 hit 咗 TP 啦。咁呢度就係講緊簡單做一個1:1左右嘅 trade 啦，咁就係講緊你點樣用呢啲 confirmation 去做啦，或者呢度其實有一個更加好嘅入場嘅，就頭先同大家講過，你可以拉埋個 Fibonacci 噶嘛，就係由呢一個位啦。拉到去頭先呢一個 low，即係其實係 break of structure 呢一個 low 啦。有冇更加好嘅入場咧？其實有冇咧係冇嘅，因為其實佢冇 hit 翻上去啦，或者其實佢冇一個更加好嘅入場機會啦。但係唔緊要啦，因為其實你都可以入到場噶嘛呢一個位，因為其實呢個 break of structure 一開始之後我哋就入咗場啦。咁大家都可以用其他你學過嘅知識去融入落呢啲 concept 度，或者融入呢啲 set up 度啊嘛。譬如舉個例子啦。TP placement 點樣擺得好少少咧？就係講緊其實價格或者舉個例子啦，呢度就係 consolidate 緊啦。跟住其實佢係有一個類似 manipulation 上咗去呢度啊嘛，就再嘗試突破上去，但係失敗咗啊嘛。咁呢個情況記唔記得我哋之前 Fibonacci 講過點樣拉manipulation leg 啊呢個位？咁就係其中一個擺 TP 嘅擺法啦。咁有機會咧，我哋可以去到邊咧？就係去到3呢一個位啦，有機會，或者咧你可以留意咧，其實價格咧係去咗4嘅，但係好耐發生嘅事啦，就你見到你要食咁耐嘅時間啦，但係所以唔係好建議大家拉到4啦，有時，但係你都可以諗去拉到4嘅。點解咧？你要解釋俾自己聽嘅，好多情況下，因為4呢個附近咧係準備同呢一個 low 創造一個 relative 嘅 equal low，或者創造一個 equal low 出現噶嘛。所以呢個情況我哋可唔可以考慮擺4咧？都可以嘅。就係等價格同呢個創造equal low 之後咯，所以大家其實一定要用翻你學過嘅嘢去融入呢啲 trade 入邊噶嘛，因為其實如果你覺得我呢個 set 得唔好嘅，咁你咪改咯，你咪嘗試去加入一啲你覺得 OK 嘅嘢咯，因為其實冇一個完美嘅 strategy 啦，或者冇一個100% working 嘅 strategy 啦，因為個市場不斷改變緊啦，所以大家都要即係不斷學習啊，或者不斷改善自己啦。咁呢個情況可以或者再揾一個例子俾大家睇啦，關於我第二個 set up 呢一個位，就盡量都喺 New York 度揾啦，因為大部分大家都喺 New York 度開始 trade 嘅。呢度可能都有嘅，但係比較 choppy 啦，下面呢度。所以其實唔係每一個例子都 work 嘅，咁求其揾個唔 work 嘅例子俾大家睇啦。舉個例子啦，我見到價格呢度有一個 low resistance liquidity 啦，跟住呢度 hit 咗啊嘛，即係呢度 sweep 咗呢個 low resistance liquidity。咁呢度第一啦，有 liquidity sweep 啦，跟住第二啦，有咩啊？有 IFVG 咪有 FVG create 咗啦，跟住第三就係講緊呢度有 break of structure 啊嘛。所以如果係我咧，我可能會喺呢度入咗場啦，呢度一 confirm 入場，跟住 stop loss 就擺喺呢度下方啊嘛，跟住 TP 咧就擺喺呢個 high 先啦，就 target 一個 equal high，但係唔緊要啦，就 hit 咗 stop loss 啦。所以呢啲情況咧唔係100% working 嘅，冇一個 strategy 100% win rate 嘅，係唔會發生嘅呢一件事。所以大家都要接受lose trade 啦，或者失敗嘅 trade 啦，因為你學識點樣面對呢啲 trade 都係其中一個你要即係做好少少嘅嘢啦，因為唔係即係唔好輸錢嗰陣就喺度懷疑自己，哦係咪我有啲嘢唔係咁好啊？係咪我有啲嘢唔係精進得咁好啊？呢啲情況就自己留意下啦。
或者用翻頭先呢個IFVG 嘅 model 做一個例子啦，其實都係融會貫通嘅啫。你會發覺其實嚟嚟去去由頭到尾，其實好多 strategy 都會係一樣嘅啫。咁呢度舉個例子啦，IFVG 啊嘛呢一個位，跟住呢度 liquidity sweep 咗啦，sweep 咗 IFVG，跟住我要再等咩啊？我要等 break of structure 啊嘛，所以我會反而會等到呢個情況下先入場，就係等到呢一個時候。呢支 candle 啦，終於突破咗啦，我會喺呢個時候入場。咁 stop loss 會擺邊度呢？反而唔會擺到咁遠啦，因為100 point 唔現實啦。咁 stop loss 擺喺邊度呢？你自己要同自己解釋翻啊嘛。如果呢一個 trade 嘅情況，乜嘢時限係一個唔好嘅 trade 呢？就係當呢個 trend 俾人逆轉咗，因為而家好明顯 IFVG 跟住 create 緊一個 up trend 噶嘛。咁如果呢一個 low 俾人 break 咗，就向下有一個 market structure shift 啦，或者向下嘅 break of structure，咁我咪唔考慮咯。咁樣攞個整數40 point 呢啲位做 stop loss 咯，跟住 TP 擺邊度咧？就擺緊一啲呢個情況就可以擺好高嘅，但係有啲唔現實啦。譬如你可以擺到邊度？你可以擺到上一日嘅同埋上一日前兩日嘅 Asia high 啦。如果你可以攞到咁耐，咁恭喜你啦！你係一個好嘅 trader，你好有耐性，同埋你好識判斷一個 trade 應該點樣 continue 㗎。但係唔擺咁高都可以嘅，就係擺喺邊度咧？頭先其實價格呢度做咗短暫，你可以話 consolidate 咗一陣啦，或者唔 consolidate 都唔緊要嘅。咁其實你可以拉翻個 range 出嚟啦，就係你由頭先呢個 low 拉到去講緊你入場嗰個 high 啦。跟住 TP 邊度其實好明顯嘅，就係頭先之前教過個 concept 啦，就係 Fibonacci 嘅一啲 key level 啦。譬如你負0.5可以嘅，做緊一個1:1.5啦嘅 entry，即係個 set up 啦，就係1:1:1.5啊1:1.5嘅 R 嘅 ratio 啦，或者就係負1都可以啦，負1.5都可以啊，負2都可以，但係最緊要記得拉 break even 啦。呢個情況應該冇更加好嘅例子㗎啦，就係一定要拉 Fibonacci 啦，或者就係你可以擺 free TP 嘅，就係你可以用 dynamic 嘅 TP 或者 dynamic 嘅 R ratio。咁呢個情況就係你要控制得好好啦。但係你可以食咁多嘅，但係你會不斷將你嘅 stop loss 咧繼續 move 上去啦，因為呢個係一個trade 你係做緊 reversal 啊嘛，你做緊 reversal 嘅 trade 啊嘛，所以你會考慮有冇情況就係擺好少少 TP。如果冇咧，咁一定係拉 Fibonacci 做最尾一個 last resort 啦，最後嘅防線就係拉 Fibonacci 呢樣嘢啦。咁呢度就舉個例子俾大家睇一睇啦。咁或者睇下有冇 continuation model show 俾大家睇一睇啦。continuation model 有嘅一定，但係要睇一睇啦，我哋。舉個例子啦，呢度有個例子嘅，就係講緊啲咩呢？呢度其實就係收盤啦，所以唔係一個好好嘅 trade 啦。但係呢度都係舉個例子俾大家睇一睇啦。呢度有個 relative equal high 啦，跟住價格落翻嚟，上完嚟呢度，佢 hit 咗呢一個啦，sweep 咗呢個 relative equal high 嘅情況下，我哋會考慮 continuation 或者 reversal 啊嘛。我哋睇有冇 reversal 嘅跡象啦。落完嚟呢度對呢個 FVG 有反應，咁對呢個 FVG 有反應咧，咁我哋就要 expect 到啲咩啊？價格繼續上去咯，因為佢 reject 咗呢個 FVG 啊嘛，所以我哋會睇啲咩咧？我哋有第一個 confirmation 啦，因為佢對 FVG 有反應。第二個 confirmation 就係咩啊？break of structure 或者 failure swing 啊嘛。咁呢度有 break of structure 啦，所以我個 entry 反而擺喺呢一個位啦。跟住 stop loss 咧就會擺喺個 FVG 下方啦，因為20 point 咧都理想嘅。咁 TP 擺邊度咧？你可以睇翻前面呢度有冇啲 TP 位可以擺啦。譬如呢個 high 啦，好耐之前呢個 London create 咗一個 high 啦，呢一個位你都可以擺嘅。但係如果冇話咩特別咧，你可以擺高啲嘅。最明顯嘅 major liquidity 係啲 session high low 啊嘛，咁呢度擺 London high 都可以嘅。或者就係嗰句啦，你如果真係諗唔到任何方法去擺 TP 咧，就係拉 Fibonacci 啦。拉 Fibonacci 呢樣嘢就係舉個例子啦，呢度拉就由邊個就頭先個 low 拉到去我哋 entry 嗰個 high 啊嘛，呢個 low 拉到個 high，咁其實 TP 可以擺好多位置啦，舉個都係嗰啲啦，-1.5、-1、-2、-3呢啲都可以擺啦。有乜嘢更加好嘅咧？譬如就係你其實-3呢一個位係同 London High 呢度係重疊噶嘛，接近或者係一個好近嘅 range 入邊，咁我哋咪喺-3呢度咯。佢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個好容易或者可以達到嘅目標啦。
咁呢個出嚟就見到上完嚟之後落翻嚟，你呢度食唔食到呢一個，你就係睇你個睇即係睇你嗰個有冇 set break even 啦。大部分都 set 咗嘅，但係我相信你喺負二呢度都 take 咗 profit 啦，或者負一嗰度，因為佢對咩咧？其實係對翻呢個 FVG 有反應啦。即係如果你用 ICT 嚟講，所以你 take 唔 take 到呢一個 risk 去食一個咁大嘅 R ratio 就1:3.幾啦，或者就係你係中意呢啲負二或者負一呢度 take TP 都可以嘅，冇話呢一個 low win rate，唔係即係冇話一個 low RR ratio 唔好嘅，反而講緊 high win rate low RR ratio 係對你心態更加好嘅。咁呢度就係做一個 continuation model 嘅一個講解啦。咁大部分大致上就講到呢度啦，咁都係兩個 model 最主要要用嘅 model 就係呢啲啦，所以大家如果都係有啲都係嗰句啦，有啲咩問題就 IG Discord DM 我啦，就祝大家之後越賺越多錢啦，做 trade 越嚟越順利啦，pass 多啲 profit 出多啲金啦。咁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先啦，之後會再同大家講 order flow 上面嘅entry model 啊，或者 confluence 實際點樣睇啦，咁之後再同大家 update 啦。